Hello，今次呢，我就唔係介紹淘寶開箱啦，因為我啱啱呢就喺日本就玩咗一轉，咁就喺沖繩呢，就喺 Daiso 呢間100 yen 店度呢，就見到有一啲工具都幾平嘅。咁其實佢本身嚟講，如果計埋銷售稅，即係108 yen 呢，圍起上嚟都唔使8蚊港紙，即係7個零啦。咁所以都幾抵㗎。咁我計落都好過淘寶，因為你淘寶就算你幾蚊嘅嘢都好啦，你始終都要運翻落香港呢。你就算做集運呢，咁個成本我諗都要過成10蚊㗎啦。好啦，咁第一件嘢呢就係呢一件啦。咁就本身就係啲小鋸嘅鋸片嚟嘅。咁如果喺淘寶買都係咁上下價錢啦。咁但係就第一我就唔需要話再等啦，咁啊直接可以買到手啦。咁啊本身咧就有4個唔同嘅齒數嘅，就由粗齒有2個俾木工用嘅，咁就有2個幼齒咧就係可以攞嚟鋸金屬嘅。咁如果有陣時簡單啲嚟講，揾個手鋸仔鋸下少少嘢咧都幾方便嘅。咁咧就佢呢度就講咗就話係 Made in China 嘅。咁即係話其實就同啲淘寶貨冇分別啦，不過佢就係 Daiso 本身自己嘅 OEM 品牌嚟嘅嚇。咁就至於好唔好用呢，我就暫時未需要拆開佢，咁就保留個包裝先啦。咁但係一般啲手鋸片呢，就其實你都唔好同啲大鋸嗰啲風鋼鋸片嚟相比㗎啦。咁叫做用得啦，我相信就。同埋如果喺日本買 Daiso 嘅產品，我相信都唔會太差嘅嚇。咁既然100 yen 就買嚟玩下啦嚇。仲有就買咗一 pad 呢個膠水，咁呢啲係快乾膠嚟嘅。咁就其實喺鴨寮街都係咁上下價錢啫，都係幾蚊支啊。咁如果你買有品牌 AA 嗰啲，咁就都係10零蚊一支嘅啫。咁但係點解要喺呢度買呢？咁因為呢，我發覺呢一隻快乾膠呢，佢就唔同 AA 嗰隻。AA 都有2款嘅，一款就係比較稀啲嘅，即係你擠咗落去之後呢就好易周圍流嘅。另外一隻呢就係啫喱狀嘅。咁而佢本身嗰度呢都有幾隻唔同嘅膠水可以俾你揀嘅。咁亦都有即係水狀，好似 AA 咁樣好稀嘅，亦都會有好似呢一隻咁嘅啫喱嘅。咁另外仲有其他嘅唔同啊，即係黐唔同物件用嘅啊，即係黐皮夾用嘅都有嘅。咁都係100 yen 一支啊。咁樣唯獨是咧，佢呢度就標明咧就係日本製嘅，即係話咧呢一啲咧就係日本本身 local 自己做嘅快乾膠嚟嘅。咁所以我都買咗一 pack 翻嚟，就試一試個效果，睇下同譬如 AA 嗰啲個分別大唔大啦。咁真係計落咁嘅價錢真係抵嘅。我本來諗住想買多幾 pack，不過你知啊，呢啲耐咗過期又係即係冇用噶啦，咁就唔好嘥嘢啦。咁橫掂都用咗機會去日本，咁就到時如果真係有需要再買啲翻嚟啦。咁基本上呢一個咧都係抵嘅。好啦，跟住就有呢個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錘仔嚟嘅，係一個膠錘。咁呢，佢寫住就應該係8安士，即係半磅啦嚇。唉，梗係話我有咁蠢啊，買個錘仔翻嚟。咁其實呢，我初都冇諗住買嘅。咁一般嗰啲白鋼錘啊，嗰啲其他大大細細嘅錘仔呢，我都有噶啦。咁就膠錘呢，其實我以前有一個嘅，不過收尾劈下劈下，唔知劈咗去邊。咁就揾唔翻，咁啊見到，咁啊順便又係100 yen，咁就買翻嚟啦。咁你梗係笑我，喂，死重爛重，寄飛機寄倉都係得20 kilo，有啲如果你坐廉航嘅話，即係好似200幾蚊20 kilo，咁咪仲貴咁樣。咁因為今次呢，我就唔係坐飛機去嘅，我就坐郵輪去嘅。咁郵輪呢個重量呢就不限嘅行李，咁所以呢，你抬隻大笨象翻嚟呢都係抵嘅嚇。咁當然啦，就其實我都係貪得意嘅啫，有乜理由買啲咁重嘅嘢，死重爛重咁搬翻嚟香港啊咁但係呢，就睇落其實做工都好似唔錯嚇。
咁質素係一般嘅啫，咁叫做揼得下啦嚇。即係有時你做啲木工啊，或者一啲我 3D 偏圓嘅嘢，想即係將兩件嘢組合啊，去印得比較 fit 嗰時咧，就需要揾個錘揼一揼佢嘅，咁就用膠錘就用鐵錘啦。咁又係做木工啊，或者一啲細微嘅嘢，咁即係為咗保護件工件咧，就用膠錘會好啲嘅嚇。咁所以呢個又係幾蚊雞咁咪買翻嚟玩下啦嚇。咁其實揸落嘅手感都算唔錯，不過咧就呢條錘柄咧就好似係空心嘅。咁我覺得佢就唔似實心嘅，因為如果實心嘅話，似乎重量唔係咁樣嘅。因為佢而家咧就前面就好重下，後邊咧就好輕下嘅。咁我懷疑呢條咧係應該係空心嘅，就唔係實心嘅。咁但係我覺得 OK，覺得 OK 啦，一般啦嚇。好啦，咁最後一件咧就係呢個開線鉗。咁開線鉗咧呢個咧就貴少少嘅，呢個咧就係200 yen 嘅。咁淘寶都有嘅，咁我都睇過，都係10零蚊，咁同佢都係差唔多價錢。咁又係啦，望翻咧佢嗰個產地都係 Made in China 嘅，都係大陸嘅。咁同埋喺淘寶都有同款咁上下嘅，我相信都係 OEM 㗎啦。咁價錢都係差唔多，咁即管買翻嚟玩下啦。咁我就亦都預備咗啲線啦，咁試一試啦嚇。咁揾條幼啲嘅先啦嚇。剪咗佢啦，剪咗佢會好用啲。OK， 唔錯。好啦，咁或者試下啲粗少少嘅線啦。咁粗少少嘅線可能會有唔同嘅效果。OK 喎，咁或者開長啲睇下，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就試完呢個硅膠線，咁就試下 PVC 線啦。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平時做電子嘢咧，最難搞咧就係呢啲排線啦，因為排線咧就有時都幾難開啊，同埋佢個芯咧比較少啊。咁一次過開3條睇下。OK 啊，嗱各位睇下，咁呢個3條線都開得好好，試下多幾條先。可能有少少難度啦，對於佢嚟講。咦，都冇難度喎，全部好整齊喎。咁整體嚟講就都算唔錯嘅。咁喺片尾度呢，我就影咗啲硬照，就係喺貨架上邊嗰啲。咁就跟住就你哋可以自己望一望啦嚇。咁其餘嘅質素，我覺得都係麻麻地嘅啫。咁就叫做用得下啦。咁同埋如果你真係個行李仲有位咧，仲有重量嘅餘額咧，你先至好買工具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死重難重嘅工具咧，其實你咁買翻嚟咧都幾蠢下㗎。好啦，咁今次就介紹咁多，咁就只係買咗4件啫。咁就因為我都唔想搬得太緊要㗎啦。咁跟住後邊啲片咧，你留意下啲硬照啦嚇。咁就貨架上邊就都好齊全下㗎。咁都除咗一般嘅DIY 工具之外咧，嗰啲汽車精品啊嗰啲都有。咁其實佢係一間即係類似日本城嗰類咁嘅百貨店嚟嘅。咁喺全日本都有好多間分店。咁好似韓國都係有好多㗎。咁如果你去開韓國啊、日本玩啊，咁即管去下呢間鋪頭度望一望啦。咁即係價錢都相當抵㗎。